買家須知啦，咁而家就開始有咁多 cheap sale 啦。呢個咧係Melly 嘅，咁就閉眼嗰個啦。咁呢個咧就no personal defect 數分啦，但佢個 package 咧有柴油嘅，咁都係100蚊啦。呢個咧就有啲生產問題啦，同埋呢個係即係啲膠紙同埋啲污糟5蚊啦，係啦。呢個都係5蚊嘅，係5蚊啦，或者2蚊都好。如果有人要就 sell 俾你啦，冇人要就攞 extra 啦。呢個冇 package 同埋有條 defect 或者呢個應該 defect 嚟嘅，即係好 slow rising 啦，90啦90啦，即係好 slow rising 啦。咁係咯，90係啦。跟住有呢個 critical rated 嘅 smelling teeth 啦，好 soft 好 slow rising 啦，100啦。cheap sale 話佢啲包裝冇黐，所以咁平咯，但都 personal defects 嘅。呢個咧就 Brado 啦嘅 Sugar 啦，咁就 BNIG 啦 brand new in package 啦，咁就115啦，係咯，好平嗰隻，5蚊啦，10蚊啦，係咯，真係好 cheap 啊，係咯。呢個咧就冇 package 嘅 stick， 所以都好同啊 smelling 一樣嘅。呢個就係最 original 嗰款 package 啦，咁呢個係 Rebo 嘅，係 Rebo 啦，就100蚊啦。咁我遲啲會訂埋呢一款先至有個款啦，仲有係咯，好似仲有第2款我唔記得咗。仲有個有啲一粒粒嗰個，我會訂埋啦，咁就唔會放 sale 嘅，不過係咯。呢個啦，咁而家我買翻嚟呢個價錢啦，而家收翻佢50啦，係50啦，好 soft 好 rising 啦，好 squishy 嘅。咁 BNIG 啦，P 嘅啦 ，brand new in package 噶啦，呢啲全即係呢個係咧就係噶啦，冇可能開到咯。呢個都係 brand new in package 啦，呢個咧就100蚊啦，或者態度好買多啲嘢就90啦，係咯。買滿100蚊，即係你又要買呢個，即係例如你買呢個呢兩個咧，呢個咧就會自動減價變成90蚊一個啦，或者70嘅，係咯，70 90咯，唔緊要啦，我都蝕噶啦，已經蝕過噶啦已經。呢個啦 ，full price full defect 加你預咗佢啦，50冇人要就算啦，呢度填碼卡人啦。呢個30啦，啲 defect 有啦，預咗有 defect cracks 啦嗰啲嘢啦，加就呢個好收到 squishy 啊，10蚊啦。係咯，咁就完啦。希望大家會幫我清呢啲，清完之後咧，我就會搞個淘寶 cheap sale 啦，係超平嘅。